呢個感覺好似挑一挑就出，咁啊試下先。哎呀，冇機會，消失咗啦個機會。試多5蚊睇下出唔出啊！哎呀，再試多5蚊，出咗個啦。好啦，出咗一個就夠啦。一張就喺呢度，出咗個。再睇下呢個橙色嘅，睇下呢個出唔出到先。慢啦，玩到5蚊差可以。差少少。Nope. 好近咗，喂出咗，耶出咗，出咗隻，好靚啊！ A few moments later， 突然之間發現呢一部機得返5蚊一部嘅，就係夾呢啲淘寶可以買到5蚊個嘅龍珠，所以我就嚟玩啦。咁睇下可唔可以夾多幾個啦？咦，唔係冇夾嘅咩？哦，依家先冇夾。睇下佢補夾係咪真係補夾啦？哇！直接有3粒，仲爭距離七龍珠仲有4粒啊！啱啱夾咗幾下就已經去到搶位啦，所以我就決定繼續啦。所以我決定錄片啦，本身都係冇乜希望咁嘅。打佢，有幾多秒？哎呀，爭少少。哎呀，夾臭咗添。冇機會啦。我想呢隻多啲啊嘛。夾起咗呢隻喎又。哎呀，單手操作係難少少噶啦，直接抽起身。好啦，我認真啦。A few minutes later， 哇咁快已經冇夾，咁我直接嚟啦，睇下可唔可以一次過夾嗰2隻。哎呦！哦，仲補夾緊嘅，睇下可唔可以打呢隻出嚟？冇啊 ！No， 補夾呢隻嘢。好啦，拜拜啦！見到呢部30蚊補夾，最多3次機會啦。依家已經累到25蚊啦，咁就試下啦，睇下話得幾秒嗰度。菠蘿補夾5蚊出貨，呢隻唔知咩嚟喎，不明物體。哦耶！中咗呢隻，唔知係打直嘅打橫咁樣啦，應該。感覺呢個好似一撩咗出，咁我玩5蚊試下算啦。
出咗5蚊，出咗 Care Bear 嘅公仔，係咯，爭少少就出啦呢個，咁啊俾我夾咗5蚊，結果冇攞。哎呀，夾衰咗添，算。